各位網友精神，好啊！精神，我哋去到飲水啊，飲水啊！哇！呢個呢個得唔得？呢個得，呢個得啦，最典型啦！任水有月，又係見甲木，靚，唔使講。呢個係邊個咧？呢個叫張乃燕啊！張乃燕咧就係呢個國民黨元老阿張靜江嘅侄嚟嘅。咁佢1913年咧去歐洲留學，13年，係100年前，好誇張啊！可以嘅日內瓦嘅理學博士學位，即係100年前嘅博士，咁即係讀書嘅，即係天生嘅啫。犀利！如果古代係科甲，即係狀元啦，一定係啦呢個。好啦，點解咁犀利咧？咁呢個八字咧就要值得講下。值得講下，真係。壬水有月嗱，如果大家喺手頭有個造化元藥咧，咁你就睇到，一揭一揭你就知啦。壬水有月咧，叫做金白水清之時。金白水清冇錯。金白水清，咁呢個金咧就因為有月係8月15啊嘛，咁咧就係金，即係喺視覺上個月亮係最近地球嘅，咁所以咧叫做金白水清。咁啊水啊要清啦，咁啊最怕咧就有土。最緊有土喎，咁咧有土唔緊要，有病有藥啊，最緊要有木中佢。係啦，有木咁啦，有個木行住佢，個甲啊透咗出嚟。咁所以咧金白水清之時，最忌有土混濁喎。咁如果有甲木去幫佢清咗啲土咧，咁呢條命就靚啦。嗱，呢條命就係咁樣啦。所以佢100年前係一個博士就係咁解啦。靚到住，係啊，靚到住啦。咁佢翻到嚟咧就喺北京大學啊，喺浙江大學教授，即係教授嚟嘅。咁博士教嘅嘢係啱啦。咁亦都喺國立中央大學首任嘅校長。咁佢亦都喺國民黨嘅時代咧，就係比利時嘅公使啦。晚年咧就潛心研究書畫研究嗰啲啦。犀利。即係係啦，即係完全係一個不折不扣嘅文人。文人冇錯。咁所以咧壬水見甲咧。就係讀書人嚟嘅，同埋嘅藝術又叻。係啦，藝術有呢個，我見到好多阿太咧。我舊年係甲辰年。咁咧，有個阿太咧就我就同佢講：喂，你今年咧要有啲藝術細胞喎，要學下嘢喎。學咩好啊？我話咁阿太而家咁啊唱下歌啊。唱下歌啊，學下啲樂器啊，寫下字畫，嗰啲琴棋書畫咪啱晒咯。我話你學嗰啲啊，佢話我學唱歌啊，咁啊真係估佢唔到喎，原來佢學唱歌啊。佢話係啊，我學唱歌啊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即係所以咧就好特別嘅。佢係壬水嘅，佢係壬水，但係本身佢冇甲嘅，但係佢又見流年甲，佢都走去學下啲琴棋書畫，唱下歌。因為即係我哋見好多命例就係壬水見甲木咧，係第一真係好聰明，第二轉數好快，第三咧玩啲古靈精怪嘢，即係唔正常讀書以外嘅嘢咧，都係玩得幾出色嘅。咁啊呢個八字係體驗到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同埋佢有時咧有啲學生會問嘅，壬水又見癸水一齊啦。咁呢個癸水見到壬水，係咪撈埋咗一嚿咧？不如我哋又分享下。嗱，因為你睇我件衫，即係水啦嚇，咁嘅主題。咁你啲河咧沖落去，長江咁啊，沖落去係咪彈起嗰啲水花？咁水花上邊咧就有啲霧氣咁啊嘛。呢個就冇係啦，呢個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呢個霧氣。所以個癸水咧就係佢個霧氣啊，咁嘅意思啊。好嚟，仲有癸水坐右又靚啦。係啦，咁啊癸水啊最緊要見友。最癸水最緊要見友。咁啊佢身邊嗰啲人都係非常之好。係，好靚啊！呢個都好到你咯，你又有個壬水喎。嗱呢個，呢個好得意。呢個點樣得意？得意在咧就係我反而就有煞先論煞都講嘅嘢，但係個重點咧，我哋學係啦，有煞先論煞啦。咁又係因為佢同個日元比嘅，咁佢當令啦，咁啊變咗一定係個日元旺啦，又有新金山啦，咁所以嘅財之日煞或者財官啦，咁啊睇下點用啦。咁就去到呢啲位咧，有官龍煞我點用咧，又係要問盤去決定嘅。係啦，坊間咧一見到就話乜咁，其實我哋喺咁批咗咁耐命咧，
係根本係嗰個人決定嘅，就唔係個八字。係。你可以係財官格，係你可以係財支日煞格，冇錯。咁你可能你要訪問啦，因為財官格同財支日煞格根本係兩個格局，係一架房車，一架跑車，係嘛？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問啦，望聞問切啊嘛，以卜星相同流噶嘛。冇錯啦，望聞問切。嗱，咁我初咧，即係我唔識呢個人嘅，但係咧，我即係就係朋友介紹啦。咁佢日出嚟出即係牛仔褲 T 恤，咁你唔知佢有冇錢啦。但係望完呢樣嘢咧。我第一個問題就問佢：你屋企係咪好有錢？我嗰種有錢唔係講緊1億幾千萬嗰啲喎，係講緊係真係你要住獨立屋啊嗰抽。佢話係，阿師傅你點睇啊？天祿身提月，財官起頭天啊嘛。咁啊佢係齊晒呢一套啦，咁所以佢係有錢嘅。好啦，但係第二個問題，呢個都幫唔到定個格局。如果財支日煞咧，就做嘢好勤力，即係好似你講所謂嘅跑車啦。咁財官嘅人咧就係房車嘛，慢條斯理嘅。咁佢係真係慢條斯理嗰啲啦。咁好明顯咧，佢哋財官啦。好啦，但用財官有個問題出現咗啦，唔要壬水最怕己啊！壬水最怕見忌土運任，忌土運任即係話一個湖，我抌啲濕泥落去，濁咗佢。濁係啦，係水啊最緊要清啊嘛。係啦，頭先阿張乃燕嗰個咪清咯嚇。嗱呢個濁嘅，嗱呢個濁。咁啊濁，佢濁到點咧？其實佢屋企咁有錢。佢讀書都 OK 嘅，衣食無憂，但佢成日無病呻吟。哎呀，我人生冇目標啊！我好慘啊！我話你慘乜嘢咧？你住淺水灣，你慘咩？你唔明㗎啦，師傅。我哋呢啲真係，我哋好想有發圍，但係唔得。嗱，個重點喺邊度咧？就係佢嘅財官咧，其實用得。如果你問我用財支日煞會靚啲嘅，咁我不如話，如果嗱你知道咗啦，今日不如你試下轉變自己啊！用財支日煞即係咩啊？屋企有啲家族生意嗰啲，你咪插手去做咯。就算唔得嘅，叫老豆戒一嚿出嚟，你係自己溫嘅，勤力啲去做。大家去財官咧，就變咗係等收柯打嘛。咁收柯打冇嘢做啦，咁冇嘢做咪成日喺度擔天望地呆下咁樣咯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咩？但係佢個用神咧選擇咗用一個低檔次咗啲嘅，最低檔次。佢唔用戊土，即係用咗己土。嗱，例如佢可以用殺，係可以用殺，佢可以用食，都係啦。佢用咗個最差嘅，用咗個官係嘛？咁嗱，所以呢個命例咪解釋咗一個八字點解唔同命運咧？係嘛？咁因為有人會用殺，有人要用食，有人會用官，係嘛？咁佢就揀咗官。係啦，我都問過佢，我話其實你屋企咁多生意咧，點解你唔做咧？因為其實佢可以做啊嘛。咁佢如果係咁，咪用甲木咯，咁咪靚咯。但係佢慣咗，用咗呢個，佢其實日日坐喺度自己諗到自己傻噶，即係諗埋啲嘢好唔等使嘅。咁我又覺得嘥，即係嘥咗呢個八字。不過就係呢個八字想帶出幾個好重要嘅學理咧，就係見祿身提月啦，財官起有天，即係啲最靚嘅喺呢度，所以屋企好有米啦。好啦，壬水見己土，但佢又冇木去同佢梳理嗰個己土，變咗佢咪諗嘢俗咯。咁但係都好點都好啦，都係有個煞，希望佢可以轉變去用呢樣嘢咧。咁個格局我問心，我覺得如果佢真係用到個煞咧，可以提升多3成。呢個我自己睇法。好，好，我哋啊，好啦，今日我哋壬水講完啦。咁啊，下集癸水啦，癸水有我份嘅癸水。咁啊，下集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同埋記得訂閱、點讚，同埋多啲 share 俾唔同嘅朋友睇。多謝大家。